係奇輝義工，我係叫 Jenny。咁我喺奇輝做咗超過10年㗎啦，咁都攞咗一個超過10年嘅老人牌啦，叫做咁好開心嚇。咁我主要係對做一個 dining program， 係對住啲老人家啦。咁另外我最主要我係每一次都同佢哋做平衡運動同埋腦保健。咁咧就佢哋大家做下伸展啊，佢哋真係好好玩。咁我就會用一個較為輕鬆嘅氣氛同佢哋做嘅。咁佢哋其實唔經唔覺做過1個鐘頭咧，佢哋唔覺得自己做咗運動嘅。咁都好開心。咁我主要係喺列治文山做。咁我喺420。咁星期2我就會喺一個外展，喺一個聖堂，喺個叫黎明山嘅聖堂去做。咁其實基本上做嘅嘢都係大致一樣嘅，都係接佢哋落車，咁同佢哋傾偈咁樣，跟住做運動，跟住再同佢哋玩少少遊戲，跟住再送翻佢哋上車，主要都係做呢兩樣嘢。咁都好開心，我喺佢度身上都學咗好多嘢。其實唔係淨係我幫緊佢，佢都幫緊我好多嘢。咁都多謝奇輝啦，唔該晒。